橫穿心腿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你就係義和團嘅餘孽雷飛。可惜你知道得太遲啦，而家都未遲。佛山無影腳。明知你個佛山無影腳獨步天下，我點會冇預防啊？吓，你10隻腳趾都爆晒啦，我睇下你仲點出無影腳？飲酒都裝唔到你個膽噶啦！哎，你咪應承你老豆唔飲酒嘅？好啦，我就睇你死鬼老豆打死你！問過我，人稱我拳腳相絕，腳係佛山無影腳，拳係乜嘢拳？我而家話你知就係追拳。追拳嘅呂洞賓追周提狐狸清關啊！唔係，係追羅漢爭眉怒目力亢龍。你知用咩招啊？係寒霜子擒碗擊空最追燒。錯，係最先學長空振翅連環擊。我有錯。我唔係唔飲得酒，我飲醉咗酒，打人拳腳太重，次次都打死人啫。係真唔係啊？唔係好重手啫。徐馬虎，奔騰下山，冚齊咯！喂，你究竟醉定醒啊？似醉非醉，認醉而不醉。醉拳，好功夫！哎呀，你笑得好乞人憎啊！我要你喊！
笑俾我睇啊！